你而家都可以睇到咧，喺MTR 咧，佢哋而家都有一個地鐵站啊，即係因為呢度將會有一個拗頭站興建㗎，就距離Park YOHO個距離唔係好遠，咁亦都有公路，咁咧就而家呢個工程咧就係地鐵公司咧配合北環線嘅一個工程嚟㗎，咁而家就喺Park YOHO嘅隔離，呢度寫住北環線，係嘛？做緊工程，咁而家嚟到咧就係8AB 座嘅位置啦。咁佢自成一角㗎，喺獨立一個大閘入去㗎。而家帶大家嚟睇咧，係一個Park YOHO嘅8B 座 D 室嘅一個開放式嘅會型 studio， 咁佢係279尺嘅，咁啊睇邊啦？咁呢個物業咧就佢係一個開放式嘅會型啦，咁啊租務非常之搶手㗎。咁啊業主咧而家呢個盤佢又會放租啦，不過佢就有意思想賣出多啲。咁而家室內咧就其實好似而家咁樣擺咗一張雙人床啦，仲可以擺個 sofa 啦。咁前邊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個小餐台嘅。咁其實呢啲係比較即係如果開放式嚟計個面積間隔比較大啲嘅。咁好，而家入去浴室睇睇先。咁浴室咧，佢都唔會俾一啲大宅咧遜色嘅。咁啊個面積咧其實都好寬敞。咁就用個 shower 嘅。咁佢依個直頭依個洗手間咧就係酒店式嘅設計啦，亦都係即係個面積比較大啲嘅嗰個浴室啊，依個淋浴位都係比較闊落啲嘅。咁而家門口咧，佢就兩邊都有一啲櫃做咗。咁樣入門口咧，就兩邊都做咗入牆嘅櫃㗎。咁啊，應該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嚟㗎。咁變咗咧，就其實如果依個物業咧，佢就已經做好咗。嗱，你可以睇到衣櫃依邊已經搞掂晒啦。咁因為買依個開放式咧嘅間隔咧，最大問題就係好頭痛，啲嘢唔知點樣擠。咁但係基本上嘅Park YOHO依啲279尺咧，佢已經喺一個好充裕嘅面積裏邊咧，幫你諗好晒啦。咁剛才衣櫃啦，咁啊雪櫃、微波爐啦，開放式廚房、洗衣機，好啦，咁啊去到個客飯廳咧就有個 studio 個主位咧就又擺到雙人床。擺埋 sofa， 咁後邊呢個位置仲足夠可以擠張餐台。咁基本上一個即係好骨子嘅家庭裝備，佢就足夠面積可以擠晒啦。咁啊陽光非常之好，望咧就會望翻過去元朗市嗰邊㗎，即係 YOHO Town啊、將來東城里啊嘅方向咯。咁前邊亦都係魚塘位。咁下邊工程咧係依個地鐵公司咧配合呢個北環線啊，佢有一啲道路嘅工程咧喺下邊做嘅。咁詳細資料啊稍後再講翻俾大家聽。咁啊風景，我覺得依個座向咧就非常之好嘅風景嘅。
而家去嗰邊影翻過嚟睇睇。咁啊，冷氣機啦。即係一間標準好似酒店房嘅面積啦，即係高級酒店房嘅面積啦。咁就你買呢個 studio 咧，就唔會覺得個面積太屈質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個多一個對流窗，亦都有個好優美嘅綠化嘅開揚景。咁而家趁業主咧啱啱琴晚先至，應該係講今朝啦，先至放鎖匙。咁啊，快啲抽時間嚟睇睇啦！我諗好快就會賣出㗎啦。拜拜。咁頭先啱啱影漏咗個露台，而家影返個露台先。咁佢都有一個獨立嘅露台面積。咁而窗外邊咧補充翻咧，就而家興建緊係一個地鐵站配合呢個北環線嘅工程嘅。咁將來個拗頭站咧就喺而家Park YOHO呢個附近。咁咧就前邊咧會有機會係一啲支援嘅車站啊嘅路嘅道路位嚟嘅。咁而左邊你見到咧就係漁農署管轄嘅佢哋自己一啲魚塘啦。咁所以當個工程完成之後咧，個景觀就保障，咁而且亦都好近車站。咁呢啲出租咧嗰個收租回報一路會保持好高咯。咁買呢個8B 座嘅 D 室咧，亦都有第二個賣點咧，就係你可以見到佢個門口咧嗰個入口呢度咧就好寬，比較闊落啲嘅。咁個氣派比較好啲啦。